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Sunny 嘅 IGCSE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想講講就係呢啲題目咁樣。嗱，有兩條嘅 equation，亦都有兩個 unknown。點樣可以好快捷嘅方法咧，揾翻個答案出嚟？中意呢段影片嘅朋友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 Miss Sunny Channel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免費分享，記得請我飲杯咖啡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今日咧，我就攞咗2025年嘅 Paper 4嘅第9題嘅呢一條咧，作為一個 example 嘅。嗱，呢一條咧佢就俾咗兩個 equation 你啦，叫你 solve 翻個 W 同埋 Y 嘅。嗱，好多時候咧，個同學仔們咧都會將佢將個 Y 就等於11減3Y， 咁跟住咧就將個 Y 咧就擺翻落去substitute翻喺個第一個 equation 嚟嘅。咁11減3Y 就等於11。嗱，咁跟住咁你 solve 啦。咁啊 2W 咧就等於減33，就再加9Y， 咁啊等於11。咁好啦，咁啊如是者啦，咁啊唔 solve 啦。咁即係 Y 等於4啦。呢個咧係得嘅，但係譬如咧有時咧比較複雜，如果呢一個係一個分數嘅話咧，就更加複雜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會教一個咧比較簡單少少嘅。嗱，呢度如果我將呢一個乘咗3，咁就變咗9W 啦，就再加3Y 等於11。咁點解我要乘3咧？因為我想將呢兩條 equation 加埋一齊。好啦，其實個作用係咩咧？我想將佢 eliminate 其中一個 unknown 先，我就想去 eliminate 呢一個 Y。咁你做完之後咧，你咪出咗條新嘅 equation， 就得翻 W 啦。好似呢條咁，我將兩條相加，1加咗2。嗱，2加9 2W 加，咁即係11W 啦，負3Y 加3Y 即係冇咗，抵消咗啦。好啦，呢度寫錯字下，呢個係33。嗱，11加33就44，W 就等於4啦。咁將 W 係4嘅話，我 replace 翻落去呢一度，我 replace 翻去第二嗰個 equation 度啦。咁3乘4再加 Y 就等於11，咁 Y 就等於-1啦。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會比較好用，因為有時咧，譬如如果呢一個係一個分數，兩個分數，仲要牽涉埋嗰啲common denominators 嘅話咧，其實就會好複雜。咁所以呢一條咧就會簡單少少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俾我噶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